我哋因為2019咧反修例嘅運動啦，咁已經有不少我哋自己嘅學生係被捕嘅。咁我哋就作為老師，作為社會裏面嘅知識分子，出發點就係我哋可以為學生、為年青人做啲乜嘢。嗰啲年青人喺佢最需要幫助嘅時候，如果喺嗰個適當嘅時候介入咧，好多時候可以起到一個好關鍵嘅作用，係嘛？最大困難可能係未來嘅路咯，我覺得係繼續行落去咯，掹翻起自己咯，令到我人生唔好向下行咯。係冇預備過嘅，咁英文講係 caught by surprise。咁而佢嘅屋企人、周圍嘅成年人咧，都 caught by surprise。當佢哋被捕嘅時候，係好大嘅危機嚟嘅。咁如果我哋唔能夠有適時嘅介入咧，我哋嘅社會係會流失好寶貴嘅人力資源。我哋係一個跨學科嘅一個服務。好多小朋友咧，佢除咗精神上面佢需要心理嘅輔導之外咧，其實係個法律上面都好緊要。我哋嘅服務咧係非政治性嘅服務嘅模式咧，就係我哋會支援埋佢嘅屋企人同佢嘅親密嘅朋友。最緊要係大家有一個心，即係俾到佢哋知道社會係接納佢哋。如果需要協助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去提供個協助啦。我哋相信好多年輕人咧都有呢個逆境自強嘅能力嘅。如果我哋俾佢第二個機會嘅話，咁佢可以重新成為能夠貢獻社會嘅人。好幸運啦！我哋社會上面大部分嘅人都係以我哋青年人嘅福祉為依歸，同埋我哋亦都係一個非政治化、一個好專業嘅態度，幫助呢啲年青人。只要有適當嘅環境條件咧，佢哋係一樣可以綻放到好好嘅表現俾你睇到。我都好多謝，即係咁多長輩會出力啦。希望你呢個行為誘發到更多人會做呢樣嘢咯，慢慢散落去。